係會嘅，好似同其他淋巴腫瘤、淋巴癌一樣咧，亦都嗰個嘅慢性淋巴爆血病咧，係有機會係因為新嘅基因突變咧，就轉為嘅呢個急性，咁亦都要小心。咁如果轉急性嘅時候咧，可能要加強嘅治療啦，亦都可能要加埋化療嘅藥物啦。咁亦都係甚至如果年輕嘅病人咧，亦都可以考慮做幹細胞移植嘅手術啊。咁所以亦都有唔同嘅考慮啦。我哋都頭先提過咧，就係嗰個慢性淋巴爆血病咧係好難根治嘅，即係意思話咧佢難斷尾啦。咁有啲病人咧可能好多年之後都會有機會復發啦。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繼續係定期監察住佢。頭先都提過係我哋做啲基因測試啦。如果係個基因測試係屬於比較毒性冇咁高嘅話咧，咁一般嚟講咧復發嘅風險係相對低啲。如果係嗰個基因測試係有啲比較高毒性嘅變化嘅話咧，咁嗰個病人可能會比較早就會有復發，咁所以更加要小心。咁我哋平時咧就控制咗個病嘅時候，我哋都要仍然小心，因為抵抗力都仍然係低嘅。一般咧我哋都會建議病人就要小心避免感染啦，好似我哋嗰陣時新冠嘅疫情咁，避免去人多嘅地方啊，人多嘅地方要戴口罩啊、洗手啊，亦都係食嘢嗰陣時樣樣要煮熟啊，唔好食生冷嘢啊咁樣。咁當然亦都維持一個健康嘅飲食啦，有高嘅營養啦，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千祈唔好食煙啦，亦都唔好飲酒。咁呢個都係要避免嘅，因為咧始終煙同埋酒都係一個致癌物質嚟嘅。慢性淋巴爆血病咧，一般嚟講咧都話唔會斷尾嘅，咁但係因為隨住我哋新嘅治療方法咧，咁一般你亦都可以控制一段非常之長嘅時間，而且部分嘅患者係年紀比較大嘅長者嚟嘅，咁佢可能會甚至已經有其他嘅疾病影響佢嘅健康啦，咁而嗰個慢性淋巴爆血病亦都可能緩解一段非常之長時間嘅，咁所以咧我哋亦都唔需要太緊張佢話斷唔斷尾，而係最緊要係控唔控制到個病控制得好唔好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治療嘅目標，咁亦都希望治療嘅過程咧，亦都副作用係可控啦，亦都唔好引致太大嘅風險。我哋都講咗好多關於慢性淋巴爆血病嘅情況啦，咁我哋希望大家都認識多啲關於呢個病，咁大家最重要就係話而家都係呢個病係要及早診斷啦，亦都係喺準確嘅時間去接受治療啦。咁而家個治療嘅方法亦都相當之有效嘅，咁所以亦都唔需要太擔心。最緊要面對呢個病，咁亦都係好多病亦都個病控制得非常之好。咁病者同埋佢哋嘅家人亦都係要積極咁面對。咁希望可以雖然有呢個病，仍然係可以過到一個比較優質正常嘅生活。我哋唔需要話太多嘅憂慮。多謝大家。